晨，佢叫阿 Q 嘅哋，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今日咧要同大家傾嘅咧係關於咧到底有穩定嘅工作有穩定收入好啊，定還是咧做 freelance 咧有多啲時間，但係收入唔穩定好嘅？咁啊呢個問題咧係近呢2-3年黑貓不斷思考嘅問題嚟嘅。咁啊以前咧黑貓一路都係自由工作者嚟嘅。咁啊，但係最近2-3年就想轉工啦，因為 Covid 啦，亦都因為年紀開始大啦咁樣。咁如果有 follow 開嘅觀眾咧，知道我之前一路係跳舞噶嘛，就 dancer 啦，或者係教跳舞嘅。咁其實咧，你問我咧，都仲可以繼續跳落去嘅，都未去到咁老。咁啊，但係始終做開 dancer 嘅朋友就知道咧，始終老咗咧，個體能上邊咧係同後生嗰時係真係好唔同嘅，咁係會有啲辛苦嘅，即係可能以前一日可以教5-6-7堂啊，但可能而家你教3-4堂已經係攰㗎啦咁樣。咁樣其實都係一個幾高強度嘅運動嘅職業嚟嘅跳舞。咁所以咧就最近又因為 Covid 啦，咁大家都知道冇得跳舞啦，即係冇得呢個要保持社交距離啊嘛。咁所以咧就開始思考轉工咁樣啦。咁咧。咁啊，而家諗翻啊，其實究竟係有穩定收入好啊，定係好似黑貓咁樣做 freelance 好咧？咁啊，以前最初黑貓即係暑期工嘅時候咧，以前讀書有做過暑期工啦。咁嘅時候咧就係翻full time 嘅，有翻個餐廳啦，有翻個啲青少年中心咁樣啦。咁啊，好穩定嘅上班時間啦，即係未去到朝9晚5嘅。咁啊，但係嗰啲輪班制嗰啲啦，咁但係都係好穩定，即係你每日要翻8個鐘咁樣。咁啊，餐廳甚至乎要翻10幾個鐘咁樣啦。咁嗰時細個咧就冇考慮到咁多嘅。咁啊，但係而家諗翻咧就覺得其實翻青少年中心嘅時候咧，就相對上舒服啲啦。當然比起餐廳，咁同埋嗰度就會有班朋友咯，即係大家可以放假嘅時候咧，就係即係一齊出去玩啦，或者係一齊有朋友出去 lunch time 一齊食飯咁樣嘅。咁啊，呢個係翻 full time 幾好嘅地方啦。咁啊，可能黑貓嗰時好彩啦，冇乜遇到啲辦公室政治，即係可能大家翻 full time 嘅朋友就會話：你翻全職最麻煩就係同啲同事嘅關係啊咁樣。咁啊，好彩黑貓嗰時就冇遇到嘅，可能又細個啦。咁啊，所以就冇呢一個嘅困惑嘅。咁啊，之後基本上咧，由讀大學開始咧，就一路就係做呢一個自由工作者啦。咁啊，後尾某幾年好興呢個字 slasher 咁樣啦。咁啊，好明顯黑貓係呢一個 slasher 嚟嘅。咁啊，因為除咗教跳舞之外，仲會做其他嘅嘢啦，即係可能教日文啊，或者接下其他 show 做啊咁樣。咁咧即係做 freelance 嘅時候咧，咁我就好彩啦，都冇遇過話好冇收入嘅時候嘅。最冇收入就真係 Covid 啦。Covid 嘅時候係經常性係零收入嘅，因為唔俾人跳舞啦，唔俾人去健身室咁樣。咁係啦，咁講翻正常一般嘅 freelance 係點樣生活啦？咁啊，大家講開 freelance 可能就會覺得好自由自在啦，即係時間自己控制啦，唔使逼車啦，又唔使遇到啲麻煩嘅同事啦咁樣。咁黑貓自己嘅經歷咧就唔係咁樣嘅。咁啊，當我做 freelance 嘅時候咧，其實好羨慕啲全職嘅人嘅，因為可以好固定，我係嗰個時間返工就嗰個時間返工啦。咁啊有好穩定嘅收入啦，即係唔使驚今個月冇班教喎，冇 show 做喎咁樣。咁啊係啦，咁但係全職嘅朋友就會同我講話好羨慕你啦，因為你中意幾時去旅行就得，幾時話請假咁樣。咁咧幾時去旅行都得咧？呢個我承認嘅。即係呢個咧就係做 freelance 唯一嘅好處咧，就係唔一定要喺旺季嘅時候去嘅，係啦，即係可以喺淡季最平機票，呢日平啲喎，咁咪揀呢日出發啦，呢日平啲呢日翻嚟啦。呢個咧係我做咁多年 freelance 咧覺得最大嘅好處嚟嘅。咁但係你話時間上邊係咪真係自由啲咧？咁啊就睇下你係一個咩性格嘅人啦。咁如果你話好有責任咧，
即係好似黑貓咁啦。即係我本身係好有責任感，即係譬如你應承咗呢個 job，咁我就一定做咯。即係就算我講緊我病咗啦，我發燒啦，其實我可能都會去做嘅。即係除非真係我病到落唔到床。咁所以我咁多年以嚟咧，其實我教嘅班啦，或者接嘅工作啦，基本上係冇乜請假嘅，亦都唔會遲到嘅。咁所以就 depends on 你係一個點嘅人啦。即係如果你本身係咁樣好有責任感咧，其實你係好大壓力嘅，因為你無論發生咩事都好啦，即係嗰日你一定要去做呢一個工作咯。咁但係當然啦，你要咁樣嘅負責任嘅性格咧、行為咧，咁你先至會有工作揾你噶嘛。即係譬如我今次揾咗你做呢個 job 啊，我覺得你幾好喎，咁下次就會再揾你合作啦。咁但係你話如果我好自由嘅，即係我完全唔 care，我係以我自己為先咧。我今日唔想教呢個班喎，咁我就 cancel 啦，我就唔去教啦。咁人哋下一次就未必再揾你咯。即係大家都唔中意放飛機咁樣冇責任感嘅人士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就其實做 freelance 好似好自由啦，但係其實唔係好自由嘅啫，因為你固定咗應承咗就要做噶啦咁樣咯。咁如果你係一個自律嘅人咧，其實我又覺得幾適合做 freelance 嘅，係啦，因為 freelance 都要自己安排啲工作時間啦，即係究竟由 A job 去 B job 你趕唔趕得切啊？即係有時可能你得半個鐘，但係你由屯門去到柴灣咁樣喎，咁係唔可能達成噶嘛咁樣。咁我做 freelance 嘅時候咧，都聽過好多咧係即係嗰啲中間人啊，即係可能負責揾我哋嘅 agency 啦，或者係更加係老師啦，因為我哋可能會入學校教啦。咁啲老師就會分享到咧，其實好多人會遲到啦，會無啦啦請假啦咁樣啦，又或者好多唔好嘅嘢。咁啲朋友仔咧，其實相對上就會冇咁多工作做嘅，就冇咁穩定嘅收入咯。咁所以就即係完全要睇下你自己本身係一個點嘅人，再去決定適唔適合做 freelance 啦。咁以前咧同一個學生咧傾過，因為我哋呢行咧就會接觸好多唔同嘅人噶嘛。咁佢係一個即係返朝九晚五嘅 OL 咁樣啦。咁佢就話咧，佢好清楚知道咧自己係唔適合做 freelance 嘅。因為冇嗰個自律啊，即係可能就算11點有工作，可能佢嗰日會唔知醒，跟住就冇去到做咁樣。咁呢個就會令到你冇咗個 job 啦，同埋令到你嘅名聲冇咁好咁嘛。咁變咗咧，有啲朋友咧佢就知道自己唔適合嘅，咁所以咧就會固定咧返一份全職嘅工作嘅。咁唔知大家又係點樣呢？同埋 freelance 嘅話咧，有個唔好處咧，就係你嘅生活咧同你嘅工作咧，其實唔係好分得開嘅。即係你放假嘅時候未必係放假，你工作嘅時候就真係工作嘅。點解會咁樣講呢？即係可能譬如以黑貓嘅經驗為例啦，咁我以前咧係1至7，即係星期一去到星期日都係要工作嘅。咁但係你話可能有啲日子咧係譬如星期日我可能淨係需要教一堂嘅啫。咁但係咧我都係要工作嘅喎。咁所以我嗰日咧基本上就唔可以約朋友去玩啦。然後朝頭早唔可以好隨心所欲咁樣瞓。即係因為我起身，然後我知道我一定要某個時間準備好，然後我要出去工作喎，咁樣。咁基本上係咁樣嘅。咁你話可唔可以你自己設定有一日你自己放假，即係可能你逢星期日唔工作咯？咁係可以嘅。咁我後尾就都係咁嘅，即係我又好固定咗話我星期日就唔教跳舞㗎啦，我要休息咁樣。咁可能留喺屋企休息咗一日又好啊，或者同朋友出去又好啊，咁樣啦。咁但係咧，有時就係咁噶啦。譬如有個演出揾你啦，星期日嘅，你做唔做啊？咁樣又或者有朋友仔揾你你可唔可以幫我頂一堂啊？不過星期日嘅咁樣。咁有時你就會好啦，不如都幫下手啦，或者都想揾多啲錢嘅咁樣，因為有時我哋都有旺淡季噶嘛，即係淡季可能
我雖然 set 咗星期日係放假，但係其實嗰個月可能根本我1、2、3都唔使教班㗎喎，因為係淡季，可能啲學生要考試啊，冇得上堂啊咁樣，咁嗰個月收入少咗啦，咁變咗咧你又會好啦，就妥協咗啦，就本來 day off 嗰日都去教班，咁就會好多呢個嘅情況啦。咁另外可能你要喺工作以外嘅時間做一啲 preparation 咧，咁譬如你要夜晚可能有1-2個鐘係準備聽日課堂要教啲咩 step 啊咁樣，係啦。咁我咧因為就做咗好耐就可以好啲啦，即係準備嘅時間少啲啦。但係啱啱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嗰個準備嘅時間都幾多，同埋都幾緊張嘅，係啦。因為你工作嘅時候基本上就係全部工作。即係全副精神要工作，即係唔可以偷懶嘅嘛，即係你唔可以釣下魚咁都唔得噶嘛。譬如我呢一個工作為例，係啦，咁然後最辛苦咧就係要不斷咁樣搭車咯。即係你知香港地有多人噶啦，咁然後咧就係可能你教完呢一個粉嶺，咁可能下一步你要去觀塘，咁你就要好輾轉咁樣搭巴士、搭地鐵、再搭小巴咁樣先去到你另一個地方教，係啦。咁你話如果你好有錢，好願意花錢，當然你可以搭 Uber 或者搭的士咁樣，咁但係唔會噶嘛，因為你咁樣嗰個交通費其實好貴。今日搭完呢個交通費之後咧，都等於白做咁樣嗰堂，咁所以咧呢個就係 freelance 嘅難處咯，係啦。咁當然啦，做全職嘅朋友應該會好羨慕我哋嘅，咁但係當然我哋都好羨慕你咧，就係可以好穩定咁樣有一份即係每個月係幾萬蚊，就係嗰幾萬蚊㗎啦，就唔會好似我哋可能呢個月得幾千，呢個月有幾萬咁樣咯。最後咧做 freelance 有個唔好處咧，就係好多時都係冇一班同事，冇一個團隊啊。可能其他 freelancer 唔係嘅，但係我嘅行業嘅性質係啦，即係譬如我係自己一個人，然後可能去唔同嘅商演就會同唔同人合作啦，可能會見到唔同嘅 agency 或者老師啦咁樣。咁呢一方面我又覺得幾有趣嘅，即係可以接觸到唔同嘅人。咁但係就冇好 friend 嘅朋友仔咯，即係可能有時你會喺職場同事嗰度識到啲閨蜜咁樣，咁可以同你一齊去玩啊，或者係可以傾下心事啊。咁我哋 freelance 就相對少啲啦，因為冇合夥嘅朋友仔。咁但係個好處就係唔會有辦公室政治咁樣。咁當然啦，你喺合作嘅 agency 咧，或者某一啲機構咧，你可能都會遇到嘅，係啦。咁始終係因為人同人相處一定有呢啲問題啦。咁所以就睇你點睇啦。同埋做 freelancer，可能我喺呢一行其實好細嘅啫。基本上你做咗啲咩咧，就好快傳就傳到成個行業都知噶啦。咁變咗，如果你犯咗啲咩大錯咧，可能就全行都會知咯。咁但係譬如你喺公司嘅話，你犯咗一個錯，可能就淨係呢間公司知嘅啫嘛。咁之後你可以轉職去第二個公司做，咁好似冇事發生。咁所以就呢個位大家又可以睇下，覺得到底係邊一個好啲咧？咁以上咧就係黑貓嘅分享啦。咁因為黑貓咧大部分時間咧都係做 freelancer 嘅，咁所以就唔係好分享到全職嘅經驗。我對於全職嘅經驗咧係有啲模糊噶啦，因為實在隔咗太耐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經驗啦，有啲全職啦或者 freelance 嘅經驗分享，或者啲睇法咧，都俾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嘅。咁如果你中意咧聽下呢啲日文以外嘅嘢，可以當傾下偈嘅話咧，咁可以下邊嚟話俾我聽咧，你想傾咩主題嘅，又或者幫我讚好我嘅 video 啦，最主要咧訂閱我嘅 channel 嘅。今日我哋下次再見啦，じゃあまたね，拜拜。